等我哋啊！你信就好，唔信就好啦。你咩都冇晒，仲有我呢個兄弟。埋單。唔係咁啊！喂，我哋兩兄弟好耐冇揼過骨咯，有冇興趣啊？嚇！喂，第日我俾啊喂！出嚟行咗咁耐，上個位叫威過，咁啊點啊？叻嘅咪得幾條街，辣椒紅係有用啫，人紅危險咯。你班陀鐵嘅隨啲埋嚟，我咪企喺度抖身。你都可以咁㗎，啊你自己攞嚟衰啊嘛，同你考差佬呢3人唔夠打下上。我而家冇用啦，做差佬有咩用啫？啊，以前嘅游水多，而家係汗水多。我哋僆仔出嚟行嗰陣時，啲差佬仲識佢哋查，啲街坊咪當係神咁拜咯。而家有咗 ICAC 啊，李餅大哥冇運行啦，我哋做古惑仔，英雄都冇得做啦。啲街坊見到係小騎騎啊，喺背後個小到仆街，出嚟行咁笨實啦。唔係嘅，而家有啲人有義氣嘅，講義氣嘅。我就同人講義氣啊，講義氣咪搞成咁咯。兄弟同女一齊冇晒，係咪講義氣啊？咁聽話係咪信咗呢個？喂，唉，都唔係你條女啦，你問嚟做咩啊？你搞少啲嘢啦！慢慢個名啊，係我條女一齊改嘅。人哋溝我條女，我都好難頂㗎嘛。自己兄弟勾二嫂喎，你教我點樣做啊？唉，一場兄弟。